各位網友，歡迎大家呢個收聽呢個係投資書中自有黃金屋嘅第二集。咁我哋今日繼續會講淘勝天下 How to Make Money in Stock Market 就同大家分享。咁今日講到嘅篇章就講翻就係William O'Neill 呢本書其實結合咗基本分析同埋技術分析嘅投資方式嘅。咁就係 Can Slim 嘅投資系統啦。咁而當中技術分析個部分佢主要就係研究翻過去係100年，主要係道瓊斯一啲係急升幾倍或者幾十倍嘅股票係喺急升之前除咗基本因素嗰方面有咩特質之外就係話喺個技術分析嗰方面有啲咩形態係喺個急升之前出現，就根據呢啲形態去判斷呢隻股票係咪一隻急升股或者係我哋幾時係應該將佢買入嘅。咁其實好多朋友都不屑呢個技術分析，成日好似覺得我梗係分析間公司嘅基本因素好似專業啲啦，因為公司嘅股價上升應該係同佢個盈利嘅前景係掛鈎嘅。咁所以你一啲咩移動平均線啊、成交啊、阻力位啊、支持位其實都係一啲好低水平嘅一啲嘅分析。咁但係我亦都會睇翻就話過往我哋好多時嘅經驗就係我哋覺得嗰間公司係好咧，或者好多專業嘅分析員覺得嗰間公司潛力係非常好咧，最後反而個股價係跌得好犀利，或者就最後出嚟結果係事與願違。佢之前一啲好多個民企好似雨潤嗰啲之前都有一啲好好嘅股票獅子環球中國人壽等等嘅，好多專業嘅分析員都大跌眼鏡。但係如果我哋都係配合埋技術分析嘅時候嗰個風險相對嚟講就反而會比較低，同埋我哋去掌握幾時去買入沽出嗰個紀律亦都會做得比較好，即係好過我哋憑感覺即係亂咁去到判斷嘅。咁喺淘勝天下入邊講其中最常見係一個將會急升嘅一個嘅技術嘅走勢係一個叫大病嘅咖啡杯。咁其實主要係講翻一個周線嗰個嘅形態係啦。咁如果睇翻我哋個 blog 我哋睇到個圖就係分開 X 啦、A 啦、B 啦、C 同埋 D 嘅。咁其實X 其實係代表X 去到呢個 A 就係話嗰個通常就係嗰個成長股都有30% 以上首先有個升幅先嘅。然後係喺可能個大市調整嘅時候就會佢都跟住大市調整形成一個咖啡杯嘅形狀。咁呢個就係由 X 到 A， 跟住就 A 就慢慢去到 B， 跟住去到 C 就係嗰個好似係一個咖啡杯嘅形狀嚟嘅。咁X 去到 A 就係一個左邊嘅餅啦。咁通常嚟講嗰個X 去到 A 同埋跟住去到 B 嗰個調整嗰個幅度一般就係唔會超過係50% 嘅，一般可能係12至18%或者可能最多都係3-4成左近嘅。咁呢個嗰個情況一般就都係可能係3至4個月嗰個時間。咁然後佢就會係有個升幅，就係升翻上去接近翻A 嗰個位置嘅。咁但係可能係比 A 個位置係稍微低少少，可能低5至10% 啦。咁去到 C 個位亦都會有個 C 至 D 嘅調整，可能係1至2個禮拜，甚至係更長少少3至4星期。咁嗰個中間一般嗰個跌幅係可能係8至12% 嘅調整嘅。係啦，咁即係話其實係有個急升，跟住有個調整，咁某程度上係大戶喺度收集嗰個貨源啦。咁去到 C 嘅時候就係升咗一段嘅時候佢就再會跌一跌。咁就係將一啲可能冇咁有信心，可能喺之前係喺 A 嗰陣時買入嘅散戶啱啱接近嗰個平手位就震咗出去或者就可能有啲喺相對低位，可能係 B 嗰頭或者低過 C 部分買入嘅投資者係將佢係震走嘅。咁呢度可能有8至12% 嘅調整啦，係啦。
咁之後持有嗰啲咧就比較有信心嘅，可能係散戶或者大戶嘅投資者啦。咁跟住咧佢就會係突破 C 呢個位，然後有個係比較大嘅成交，係通常係一般即係可能過往幾個月嘅平均成交量嘅增加50%至1倍嘅。咁就係個突破，即係代表咧嗰個大戶咧就係嗰個買貨量係增加。即係嗰個需求增加，係令到個股價咧係向上升嘅。咁如果好似我睇翻近排個接近呢個例子就係27號銀河娛樂，因為近排個賭股咧，大家如果了解咧，澳門賭股都係好強勢，銀河娛樂、金沙等等。咁如果我哋睇翻嗰個圖表，即係個 block 嘅圖表咧，就係喺舊年10月咧，佢就會首先有個升幅咧，由9個幾咧係起到成16個幾嘅，都好緊要嚇。咁呢度起咗超過30%啦，咁跟住咧就係有個調整，咁其實調整幅度都唔係咁高，由18個幾咧係調整到係大概咧係個都係14個零15蚊到嚇，唔係好犀利。咁跟住咧去到今年嘅2月中咧就係升翻上去咧，大概接近19蚊呢個水平。咁跟住有個好輕微嘅調整，19個2咧。係調整到咧大概17個幾到18蚊度，咁可能係呢度都唔夠10%。咁跟住咧就有個周線咧就有個大嘅升幅，我哋要睇周線咪睇下線，周線大嘅升幅咧係升穿咗係之前嗰個差唔多直情高位，係去到19個幾，差唔多20蚊咧，就係咧個成交咧係急升咧，係差唔多接近1倍嘅。咁嗰時，所以個買入價咧，其實大概咧都係20蚊左近嚇。咁而家咧嗰個27號咧，銀河娛樂咧，咁我睇下今日嗰個最新表現先。我望先嚇，今日去到23.6嘅，咁即係話都差唔多有10%，今日都繼續係上升嘅，呢排都表現得係比較強一啲。咁所以咧就係話呢個係一個好接近呢個形態嘅情況，咁即係話都係一個升幅，然後有個調整，跟住再升翻上去之前個高位接近，然後有個10%嘅左腳嘅調整咧，然後有個大成交嘅上升咧，就係呢個叫做有病嘅咖啡杯型嘅買入嘅模式。咁我諗大家都係睇翻我 blog 嗰個圖啦，可以即係去到參考。咁而之後一啲嘅，如果我哋喺個最後日再買入咧，我都會講翻究竟點解買入隻股票啦，咁同埋佢係屬於咩技術形態嘅。咁其實都淘盛天下入邊咧，仲有其他嘅技術形態咧，都係值得我哋去參考，即係話幾時買入。咁呢個可以下個星期再同大家去到分享。好，今日時間嚟到呢度，多謝各位，拜拜。